次啊，你最中意邊個啊？我最中意就係公司呢個全球首創點解呢 Omega Dry，因為 Omega Free 咧係我哋好需要食㗎啦，同埋乳香咧係超級珍貴嘅。公司係非常之勁，係可以將呢個科技啊乳香嘅功用發揮到極致啊 ！DS 係咪？因為佢係 DS 咗，係啦，超勁。咁跟住你頭先唔知咩人咩話？公司咩靈性咩話？其實咧，呢個係結合咗身心靈非常之好嘅一個 supplement 嚟嘅。乳香係對我哋靈性非常之好啦，係可以提升我哋嘅 holy， 即係神聖方面啦。咁你喺meditation 嘅時候，非常之可以幫你 focus 到嘅。咁同埋乳香咧對你嘅修復非常之好嘅。器官啦，同埋你嘅身體啦，同埋心靈上啦。因為我行身心靈行咗咁耐咧，我知道呢個 product 係對於身心靈係非常之好嘅一個結合嘅 supplement 嚟嘅。哇！多謝晒你啊，thank you。係啊。